嗰陣時咧，有一篇喺網絡上有一篇文好出名嘅，即係叫做第一篇最盛行嘅潮文啊，就係叫豆腐火腩飯。咁嗰陣時就係大家而家今時今日未必會記得呢篇文㗎啦，但係大家會知道豆腐火腩飯係男人嘅浪漫。咁因為嗰陣時有一篇搞笑嘅所謂搞笑文章啦，就係潮文啦。咁我睇完嗰篇文，我覺得佢笑得嚟，佢講到啲嘢。即係佢當然佢面嗰陣好似講緊啲好低俗、好 layman 嘅搞笑嘢，但係其實佢背後有啲嘢嘅。咁我就覺得呢篇文如果變成一條短片咧，係好正嘅。我淨諗到點 develop 變成一個故事。咁結果就有人拍咗，因為我仲讀緊 APA 嗰陣時我未開始，我仲讀緊 APA。咁結果有人拍咗，然後佢亦都爆咗。都嗰陣時讀住書，然後又捉咗幾個同學，又咁啱樓下茶餐廳裝修緊，然後就落去膽粗粗問佢可唔可以借你一個 corner 嚟拍，佢又真係俾喎。咁但係因為嗰陣時，但係太多嘢唔成熟啦，跟住開咗半組，然後停咗。哦，即係你照拍翻豆腐火腩飯？係，我照拍我心目中嘅嗰個故事。咁但係我就種種因素。功課係一件事啦，跟住心理壓力啊或者咩嘢好多自己，總之我就不了了之。然後呢件事對我嚟講係一個陰影嚟嘅。我有段時間我直情忘記咗我做過一件咁嘅事，因為我唔想面對，因為我覺得我做到，但係我想挑戰，然後我停，我冇做到，我仲要捉晒啲人嚟，捉晒啲 friend 嚟，開咗半組，然後唔拍住，跟住唔拍住就冇嗰件事。我又冇嗰個。我又冇一鼓作氣，即係將佢腦入邊嗰樣嘢寫做完整劇本啊，然後分好晒日子拍攝啊、schedule 啊嗰樣嘢，總之捉住你得啦，拍住先啦，即係試下拍下睇下得唔得啦。咁行完半日，嗰半日拍啲嘢又唔係好對版，我又冇完整 well planned 咁樣，然後就自己不了了之咯，即係有少少自己令自己失望。即係我覺得我得啊嘛，我覺得我做到，但係我結果。行落又即係不自量力，當時覺得有啲係嘛？一半係不自量力，因為我根本冇戰鬥過，我冇全力戰鬥過。而嗰條片就有一個咁嘅卡咗喺一個位，就係我覺得得㗎啦，即係捉啲 friend 嚟試下拍啦。咁然後去到個位又唔係好得，然後又卡咗喺度，然後我自己又冇諗住全力戰鬥 tackle 一次，直至去到試當真先係我認認真真係我覺得我要闖一次，用我嘅 mindset， 我認為嘅商業模式。去行一次 channel 咯，因為如果你咁樣講咧，我會認為以前嘅你係未夠熱愛拍嘢咯，即係我會咁樣認定你嘅個人係咁樣，因為不自量力，我相信每個人都試過嘅，即係包括我自己都。但係只要你夠熱愛嗰樣嘢咧，你不自量力你都會完成佢嘅，即係好好醜醜你都會完成咗佢嘅。係呢個係我嘅經驗啦，咁。所以我覺得可能係，我覺得唔係一個陰影嚟嘅，即係嗰個種子造就咗你拍試當真咯。係啊，即係你可能經過咗某啲年月，你就成熟咗啦，跟住你就搞試當真咯。係啊，所以喺我嘅概念都可能係嘅，但係嗰陣時都嗰陣時相差都差唔多10年，都好耐啦，10年你而家30零。豆腐火腩飯好耐啦，係咯嗰陣時好細個。源於一啲好模糊嘅印象，喺我再對上一代嘅一啲前輩，有嗰啲火鳥電影會啊，張國明啊，甚至吳宇森啊、石琪啊、蔡金泉啊，佢哋即係佢哋可以有一種器材叫做超白咧，咁我可能我約略朦朧地聽過一啲咁嘅故事。或者我知道即係可能喺歐美社會都好多人用超白嘅方法咧，可以自己就係拍一啲好實驗嘅短片。咁但係到我讀書嘅年代就已經冇呢樣嘢玩嚇。我又未去到後來嘅即係話好簡單用電話都可以拍到片嘅年代嚇。我就覺得我係夾住咗喺中間呢個年代，但係我就好想自己去拍嘢咯嚇。咁嗰陣時我點想實踐呢樣嘢咧？我有啲時間咪問啲同學，問全班最有錢嗰個同學借部嗰啲 analog 嗰啲 V8 啊 Video 8咧，即係擺喺隻手掌入邊嗰啲攝錄機去拍啦。20幾歲嗰陣時啦，即係
即係覺得要行出好重要嘅一步啦。咁即係我自恃我可以好用 DV 係啦。嗰陣時咧，我記得我覺得要行呢一步嘅時候咧，就係啱啱 DV 開始盛行啦嚇，即係由 analog 到 DV 嘅年代。我啱啱出嚟做嘢，碌信用卡買到部 DV 啦。嗰個編號就唔係170，叫做98，應該都知嘅。再早一代係啦。咁咧同埋即係屋企嘅電腦咧，嗰啲 Premiere 唔知 version 4.0咁上下啦，開始剪到片啦，搞得掂啦。總之成件事搞得掂。我啲工具，咦，可以等於我拎住支畫筆咯喎。咁我就覺得我要做啲嘢咯。我就有好強烈嘅意志，我就要做啲嘢。嗰陣時我工都辭埋添，即係我係辭咗，我做咗1年嘅工，就同班 friend 一齊去拍咗一套片。咁你話要講啲咩咧？即係當時嘅年代咧，唔似得而家呢個社會咁，有好多嘢想講，或者我當時嘅心智，即係呢個係千禧年前嚇，即係90年代尾嘅時候，我冇乜特別嘅社會上嘅主題特別想講，但我就係總之我就好想要拍一套片，因為我好中意，同埋我最想拍嘅係咩咧？就拍翻自己對創作嘅諗法，拍翻自己由以前即係我中學嘅時候我搞話劇，我讀到大學我搞藝術，喺創作心路歷程嘅時候嘅一啲糾結嚇，究竟創作係為乜嘅咧嚇？用呢樣嘢撈埋一啲個人嘅經歷，總之就係一股猛勁，就用咗個夏天啦，同我一班朋友去拍咗個短片出嚟，就叫做《殘弱繁星》。咁就參加咗 IFBA，就好整定嘅，俾我攞咗個大獎嚇。咁係啦。咁當時咧，我想講嗰個你就話你冇好大嘅意志去完成佢啊嘛。你當時個例子，其實我做到一半咧，我係好想放棄嘅，即係真係太辛苦，同埋嗰種不自量力係真係覺得黐線，即係嗰種做到一半嘅時候，覺得自己嗰種不自量力嘅程度係太誇張。但係個問題係你係掘咗個窿啊！你叫咗一班人嚟幫手，你如果連個作品都冇，咁你點啊？即係如果嗰件事完全係對自己負責，我就可能唔做㗎啦。其實我第一次拍《鮮浪潮》咧，即係分享翻我有 budget 㗎嘛，我揸緊一個好強嘅信念，就係我要話俾人聽我好勁咯。係啊，即係好 honest 地去講，我唔係要話俾佢聽。我總之我想 impression 啦，簡單啲講。咁所以我就用盡晒我一切觀影上學到嘅電影語言去做呢樣嘢咯。咁我覺得以前嘅自己係好強烈地有呢個慾望咯。咁所以我唔知係咪一個建議啦，即係總之一個分享咯。咁當然我要好強烈地 impress 咗人哋，都唔係即係都要有翻咁上下嘅根基。譬如你個 story 要有翻咁上下強啊，你啲鏡頭運用都要有翻咁上下強啊。我係用呢個出發嘅，所以咧就係頭先提到是誰打破了啦。其實佢係一間屋裏面發生嘅，即係個客廳裏面發生嘅。咁我就都係用嗰個概念，就係點樣可以喺一間屋裏面講兩個小朋友喺阿爺翻嚟之前揾咗個人認頭去打爛個花樽咧。一個花樽好寶貴嘅。最好玩就係佢短咯，係佢短嘅意思係咩咧？因為嗱，如果以講故事嚟講，我諗呢個比賽我收集啲範圍啦，因為呢個我睇照而家你哋推緊嘅呢個短片比賽都係故事片嘅短片比賽啦，係咪嚇？有冇規定嘅？即係唔會係紀錄片，都可以。OK， 咁呢句收翻唔講啦嚇。嗱總之我覺得佢好玩就係短，因為咧相對起拍長片，要 handle 一個長片一個故事嘅 feature film 一個 feature length 咧，你要控制嗰個故事嘅轉折同埋嗰個起承轉合，嗰個你要控制個劇情嘅續航力咧，係一樣好困難嘅技巧，同埋要投入好多嘅意志。當中其實有好多嘅嘢你要做出好多篩選。相反地，你短嘅時候咧，
你其實你可以更任性，嗰個創意係容許你更任性地擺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喺入邊嚇。咁短片點樣去理解呢？相對於我哋俾大部分人都認識嘅電影，我覺得有兩個方向可以理解短片啦。第一，其實佢就係好多導演佢未拍到長片，或者佢即係拍一個長片係好艱巨嘅一件事咁，你唔係下下都可以拍到個長片。咁好多時即係大家就會理解短片就係可能一個導演一班製作人佢將來想拍長片中間嘅起步點咁樣啦嚇，或者就算我拍長片同長片之間都有好多機會做下啲細嘢，咁啊做下短片。某程度上就真係一個長片嘅迷你版嚟嘅嚇，有一種咁樣嘅心態嘅。所以有一樣嘢 ，which is 我其實唔係好 buy 呢個 term 叫微電影，係啦。咁我自己都盡量唔去用呢個 term 嘅嚇。點解咧？因為其實短片佢更可以發揮到自己嘅特性，有自己嘅身份、自己嘅一個 identity 咧，就係因為佢喺個世界上邊咧，佢比較容易誕生，因為佢就係短啊嘛。同埋拍得短片嘅人，佢就唔係即係呢個片就唔係上一個大銀幕，佢唔使面對好多商業上嘅價值啊等等上，即係商業上嘅即係競爭啊等等咁樣嘅嘢嘅時候咧嚇。當然而家有即係亦都有網上嘅片，你都可能可以拎出，即係你都可能要競爭去爭流量咁啦嚇。咁但係因為所謂短片好多時就係因為佢短呢個特性，令到佢可以有好多自己嘅發揮嚇，所以可以有實驗嘅短片。我覺得對我嚟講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夠快咯，即係無論佢喺製作上，佢個要求有可能會低啲啦。尤其是譬如我哋拍搞笑嘅片嘅時候，好多嘢我哋唔需要追真實嘅，咁可以喺製作上可以再節省咗好多嘢。咁你真係呈現個故仔、呈現個 idea 出嚟為主咯。咁就佢可以好快啦，即係可以真係一日拍一日剪，然後就出街都會試過咯。亦都係我哋 channel 開始嘅時候做嘅嘢，就係點樣好快、好高速、好食一啲時事，然後同時就係喺製作成本非常低嘅情況下，近乎0蚊拍攝咁樣去出片咯。一開始嘅時候，創作者嚟講，佢係會令我更容易去表達到自己嘅嘢。咁我覺得創作人不外乎都係想將自己嘅諗法表達出嚟啫。咁喺呢個 moment，我覺得短片係會更加合乎到呢一個做法咯。而我現在第3年啦個 channel，咁我一路都仲係覺得幾好玩嘅一樣嘢，就係佢有好多可能性嘅。即係譬如我好似啱啱做完亞洲大阪亞洲電影節嘅短片比賽評審，我睇到嗰一紮嘢係即係各色其色，乜都有嚇。當然有啲比較主流嘅都係即係啲 craft 得好好嘅，即係講故事咁樣嚇。最後咧贏咗嗰套咧係馬來西亞嘅華裔導演拍嘅，即係我哋全部3個評審都係好震撼，即係一定係俾你嘅呢個獎。拍一班女仔喺一個住宿舍學校，因為一啲衞生問題喺個廁所嗰度抌個衛生巾，唔符合一啲衞生嘅標準咁，所以嗰個主管咧軍訓式地要罰呢班女同學，係啦，要佢哋有冇人認，咁冇人認咧就要一齊受罰。嗰個震撼度就係呢一班女仔一齊要走入嗰個廁所入邊，抄翻晒嗰啲衛生巾出嚟，全部去洗。你聽到都已經夠震撼啦嚇！嚟到去即係 challenge 一啲社會上邊嘅一啲 taboo 嚇，即係你係好簡單嘅，全部係一個宿舍學校範圍嘅嘢，同埋用黑白嘅攝影。如果你諗下蔡西係搞唔掂嘅呢條片係頂唔順嘅，係啊！我都想分享下我睇過城市人最勁嘅短片，就係我讀書嘅時候睇嘅。大陸嘅嗰條片係叫 Bus 66，大家有冇睇過？即係巴士66號。咁個故事係咩咧？好簡單，幾句講晒㗎啦。就係講喺個山區裏面有個旅遊巴，咁個司機係女人嚟嘅，
跟住佢就行咁上下咧，中間有啲生賊打劫，係啦，然後就打完劫攞晒啲錢財啦，跟住臨走嘅時候望一望個女司機幾靚喎，跟住捉咗佢強姦，係啦，然後啲乘客咧就一路聽住佢喺個草即係側邊俾人強姦，跟住然後冇人救佢，係啦，咁跟住如是者強姦完之後咧放佢走啦，咁個女司機就翻返架車度，跟住佢望一望冇人有反應。跟住開行嘅車一就衝落山坡，全部人死晒。即係講完嘅個故事，但係好震撼嘅。即係其實佢好有 message 嘅，即係你冷眼旁觀就係，因為好反映到嗰個文化。咁所以而大家聽其實唔需要好多錢啫嘛，一架巴士喺個山度泊係嘛，請一班人坐滿晒喺架巴士度。搞掂嘅，即係所以係可以好簡單地有啲好強烈、好強嘅 drama 裏面有一個好強嘅 message 咯。係啊，越簡單越好。即係譬如以前12老漢咁玩鏡頭、玩 script 啫嘛。即係反而咁樣先至會突顯到你嗰個技藝啊，或者你個思維咯。有陣時越簡單嘅嘢，係啊，係。我覺得同做人一樣咯，即係去諗下。究竟點解想參加咯？即係我覺得，譬如我想紅，佢都係一個原因嚟嘅。即係我想發達，我覺得我拍嘢我會發達嘅，咁可以係一個原因嚟嘅。我想講好個古仔，咁又係一個原因。我想了解自己多啲咁，即係可以係咯。我覺得可以坦誠啲去搞清楚咯，係啊。即係譬如我搞試案真，我就係我又想紅。又想拍到自己想拍正嘅嘢，可以 reach 到觀眾咁，係咯。其實冇乜，我自己覺得冇乜 remind，即係已經你如果你想參賽，有啲咩提醒咪拍咯，俾心機拍咯。咁跟住嗰個討論就要睇你拍咩題，就慢慢討論。咁阿修頭先講嗰啲嘢要諗清楚，我當然係同意啦。咁但係呢個係你做任何創作甚至做任何嘢，你都應該要諗清楚。唔諗都得㗎。係啦，其實唔諗都得。但係我反而即係想再跳出一步，就係我係非常之鼓勵。我諗唔到一個原因點解你唔去參賽嘅其實。呢個我都想補充。如果你已經係而家你中意拍片，你係埋怨香港嘅創作空間係越嚟越細。而家有呢啲咁嘅比賽俾你，我係諗唔到原因點解你至少唔去嘗試、唔去諗、唔去 fancy 去參加呢個比賽。咁如果你問我有啲咩建議咧，就係你唔好淨係參加呢個比賽，你要去參加，你參加埋其他，因為係我當年都係咁。因為解答你個問題，我真心嘅。如果你呢個比賽落上，可能係評審唔識欣賞你嘅。係同意啊，係啊，同意。你參加多啲，呢個咧，我亦都係我想頭先即係其實再補充，即係講咗而家香港IVE 又冇咗啦，鮮浪潮係萎縮啦，都係啲唔好嘅事情。咁所以，但係亦都有一啲新嘅嘢係。有啲新嘅機會係，亦都係誕生緊。譬如好似而家呢一個比賽，又或者海外嘅一啲比賽嚇。我啱啱去完大阪亞洲電影節，原來係有短片比賽，我係評審之一，係公開招募嘅嚇。發掘多啲，總之唔同嘅機會。喺香港嘅任何比賽，你都即係盡量啦嚇。如果啲題材啱嘅，你都即係可以去拍嘅嚇，有啲嘢拍唔到咁，咪唔好拍嗰啲咯嚇，冇辦法啦係嘛？咁個世界好大㗎嘛嚇。都係報咗先啦，首先咁佢要寫係咪要寫個 proposal 係啦？咁我會建議嗰個 proposal 係35,000蚊內真係實行到嘅嘢咯，即係唔好寫到太天馬行空。因為我記得我讀書嘅時候咧，我老師係話你唔好理個成本先嘅，即係你譬如你有個劇本你寫晒先啦，即係。佢1000萬有2000萬成本有，你寫咗先啦。咁我係唔同意嘅，其實去到今天都係啊。我覺得你係需要就住你嘅 budget 去寫一個 proposal。如果唔係，你會破產嘅。即係舉個例，你原來寫一個劇本係要5萬蚊先拍到嘅，你攞35,000，除非你有15000蚊喺手，你預咗拍啦，否則你會好痛苦。因為我試過嘅，鮮浪潮即係我係嗰10萬蚊嗰陣時係10萬蚊咁，然後。我記得係另外俾咗6-7萬蚊出嚟貼去做呢個製作嘅，咁而係好傷心嘅，即係嗰嚿錢使得好唔開心嘅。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按 budget 地去寫一個你認為可行嘅 script 咯，係啦。咁同埋頭先修明導演講得好啱嘅，
評審嘅口味個個都唔同，因為我會視短片為 art 啦，可以係咪？咁 art 其實佢唔係跑步，佢唔係肉眼可見邊個贏到邊個輸噶嘛。即係等於有人中意睇我台，中意睇佢個台，唔係中意睇我台唔代表特別有品味噶嘛。即係反之亦然啦。咁所以如果呢個比賽你投，即係你去參加落選咗，可能第二個比賽會即係。係咯，你會受到青睞啦，咁樣係咯，所以唔好放棄咯。我可唔可以報名嘅？好多錢喎！我其實有個夢想係我再去參加 IVA， 唔係去做評審，係拍短片。如果我有多少時間，但係呢個已經冇咗。35000蚊即係幾多錢港紙啊？300啊，乘8，其實好好嘅資源。